勸發菩提心文，尊敬嘅各位善知識，大家好，請放掌。我哋繼續嚟學習勸發菩提心文序分即係序論嘅部分。我哋講到上文入道要門，發心為首，修行急務，立願居先。省庵大師講到上文就唔係自己講嘅。係聽聞嘅。咁聽邊個講嘅呢？當然係聽諸佛如來所講嘅。係佛經裏邊教導嘅。咁呢度講嘅入道要門呢個道係指佛道，係菩提妙道，要入唔容易我哋眾生真係叫做不得其門而入想成佛點樣成呢？佛喺經裏面講得好簡單成佛就係一念之間一念覺悟就成佛啦一念糊塗就係眾生咁道理係容易講你點樣覺悟呢？真係不得其門而入。咁原因喺邊度？就係冇真正發菩提心所以入佛道之門就係發心為首要所謂千里之行始於足下。我哋行1000里路都要先要邁出第一步咁你邁出第一步嗰個方向要正確如果方向搞錯咗啦，即使你行得好努力行得好辛苦，最後都係行唔到目的地所以發心要靜一定要為咗成佛而發心，唔係求其他嘅我哋要求生極樂世界，都係為咗實現我哋嘅菩提大願要成佛度眾生唔係話為自己去享福呢個世界真係太苦啦呢度啲人真係太討厭啦我厭離娑婆咁樣嗰個心發得唔正係一種對立，唔係慈悲要發成佛度眾生。點解我要去極樂世界？因為我想度眾生，我想成佛，但係喺呢個世界我好難實現唔係我冇呢個心係我冇呢個能力咁喺極樂世界呢，我有呢個能力有阿彌陀佛嘅加持
我可以得到智慧，得到福報，得到神通能力，我可以成願再嚟，度眾生就方便啦。喺極樂世界成佛就快重啊！我為呢個願去求生淨土，唔係為自己享福去嘅，咁就係正確嘅。所以方向正確啦，就唔怕路途遙遠啦。一步一個腳印，始終能夠達到目的地嘅。所以呢個發心係第一首要。修行急務咧，立願居先。學佛啦，明白咗啦。我哋嘅苦係因為造業得到嘅結果。咁造業係因為我哋迷惑顛倒。迷惑會造業，造業就有苦果。所以咧，我哋修行就為咗斷除我哋嘅惑業，煩惱惑業，停止再做惡業，亦都唔去做三界裏邊嘅善業。善業點解話唔做呢？唔係唔做，係唔好做三界嘅善業，係要做出三界嘅善業。咁有咩唔同呢？做嘅事冇咩唔同。譬如講，大家嚟護持佛法，呢個係善業咁呢個善業，如果你係為咗將來得到人天福報呢，咁呢個就係求三界福報、三界嘅善業啦。如果你唔求人天福報，係以呢個福德作為你求生淨土、將來成佛度眾生嘅助緣，係作為淨土嘅福德之糧，咁就係出三界嘅善業。同你做咩事冇咩關係，同你嘅心有關係。你為咗乜嘢做嘅？咁有好多人學咗佛啦，當然知道要出三界，都會口口聲聲話我係為咗出三界而去做功德嘅。但係有時候可能得把口㗎咋。點解呢？內心仲係希求三界裏邊嘅福報，人天福報。講天都有啲高啦，佢就係希望人嘅福報。譬如講，佢喺度向佛菩薩投訴：我做咗咁多善事，又放咗咁多生，又印咗咁多經，仲護持僧團、護持佛法，點解我仲家庭又不如意，身體又唔好，仲得唔到財富，點解會咁嘅咧？向佛菩薩投訴咁呢個心係求咩啊？係要求呢個健康啦、財富啦、家庭美滿啦，呢啲通通都係人天福報所以好多時候我哋自己都唔知道自己內心其實已經喺度求呢啲福報。所以你做嗰啲善事都係落入人天三界內嘅福報啦。我哋有冇觀察到呢？
所以真正唔求係咩咧？乜嘢都好啊，健康當然好有疾病咧亦都好我一心念佛求生淨土，呢個病就係我嘅導師啊。人有病嘅時候容易覺悟知道苦嘛，佢容易放下感恩疾病，佢係良師益友貧窮好減少啲慾望有錢嘅人慾望就自然會多窮嘅仲係好家庭美滿咧，我容易生起情執家庭唔美滿咧，出離心更強好又好，唔好又好呢個唔需要去分別計較，只係為咗出離三界求生淨土。因為呢個世界嘅一切都係虛妄嘅，都係一場夢使咩去計較呢個夢係美夢咧，定係惡夢咧？到頭都係一場空，結果係一樣嘅咁就叫做不求三界嘅福報啦咁你就係求為出三界了生死成佛道，以無分別嘅心、無執着嘅心去做一切嘅善事，呢種業就係出三界嘅業，係正業，果報就唔在三界之中係三界之外呢個就叫修行修行就係修我哋嘅心嗰個心首先要觀察到我依家係輪迴嘅心，定還是出輪迴嘅心如果有分別有執着，咁就係搞六道輪迴將來果報喺三界裏邊我唔分別唔執着，一切順逆境界都係清淨嘅心慈悲喜捨咁樣嘅心就係出三界嘅啦，出輪迴嘅心所以修行嘅急務最緊急嘅事情係立願呢個願係咩咧？第一要自度，第二度他，無非就係呢兩個咁自度與同埋度他一齊嚟做都可以嘅譬如講我護持佛法，喺護持當中我能夠好好持戒護持裏邊我唔可以錯因果譬如講三寶物我唔可以隨便互用供養佛寶經書，人哋供養經書印經書嘅法寶款，我唔可以攞嚟共爭或者係建寺院呢啲係變成即係共爭啦，咁就錯用，錯用就犯道戒反之又一樣供養僧嘅款又唔可以隨便攞嚟印經唔可以話哎呀我呢啲供僧嘅款太多啦，供法寶嘅款唔夠攞嚟用咧，你就係錯用互用犯道戒所以我做三寶嘅事情，我哋就要知道戒律一點一滴都有因果嘅呢個就係自度，好好持戒，
你就唔會漏失功德啊！咁你嘅果報就好清淨，唔會有染污啊！再加上我喺佛門當中修善啊，去利益眾生啊！利益眾生嘅方法好多啊！佢肚餓，我派飯俾佢食，利益眾生啊！佢呢個唔明事理啊，我哋講開解佢人生嘅哲理啊，使到佢能夠覺悟明白啊，建立正確嘅人生觀、價值觀。呢個可以幫佢一世啊！咁當然比食一餐飯嘅功德就更大啦！啊！咁當然可能咧，好多人只係想食一餐飯，佢唔想聽你講咁多人生嘅。咁點算咧？咁你要善巧方便，我先俾佢食飯先咯。食下食下，佢就聽你講噶啦嘛。呢個就係攝受眾生嘅方便。我哋目的唔係只係俾佢食飯，係幫助佢覺悟，同佢結好嘅緣結善緣但係只係利益佢一生都唔夠，我哋要幫佢了解淨土法門了生死出三界成佛道，使到佢生生世世嘅苦難都了脫啦能夠幫助佢盡未來際，呢個功德就最殊勝啦所以修行利益眾生我哋就選擇呢一種咁樣喺呢個利益眾生嘅過程中，我哋放下我相、人相、眾生相，唔好自認為我修嘅功德咁大佢得到我咁大嘅利益，呢個有我相有人相，冇功德啦。功德係咩？功德係智慧，係清淨心。放下分別執着就係功德。你嘅執着分別太濃啦，仲有咩功德可言？所以修行當中就要懂得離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而行布施講到布施係菩薩六道，咁包括後邊五道亦都係用呢一種方法叫做三輪體空布施冇我喺度布施布施俾佢對方。我布施乜嘢？呢啲念頭，呢啲執着自自然然嘅布施完啦就放下唔去計較更加唔去念人哋要報恩，完全係清淨嘅心，三輪體空嘅心，咁樣就叫做功德。咁以三輪體空嘅心，冇我相、人相、眾生相而行持戒，呢個功德亦係一樣殊勝唔好諗我喺度持戒，對方冇持戒呢個我相、人相具足我持戒係本分人哋持唔持戒我唔需要去呢個分別去輕慢人哋我禮敬人哋如同禮敬佛一樣，好似省庵大師呢度講嘅一血溪爽，叩頭作揖對佛一樣咁恭敬。即使佢唔持戒，我都恭敬佢。點解？因為佢本來係佛我恭敬佢個佛性佢將來一定成佛我點可以輕慢佢呢？所以
以呢種離相而行持戒，咁嚟修行，咁就叫做功德。咁忍辱、精進、禪定、般若、六道嘅修行，都係要離相。咁一切大乘嘅法門都係教我哋離相修善。好似《金剛經》裏面講嘅，不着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壽者相就係呢啲時間、壽命呢種相。前面三種係講空間裏邊嘅相，壽者係講時間嘅相。所以時空裏邊一切嘅相都離。點解離啊？因為佢係假相，唔係真相，所以當然要離。知道係假相就離啦。你以為佢係真相，咁就係冇離。離一切相而修一切善可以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就可以成佛啦。一切大乘法門都係依呢個理所以我哋修行要立願具先發起我成佛度眾生嘅大願咁嚟修行。佛點樣成佛嘅？就離一切相，修一切善，就能夠成佛。唔離一切相而修一切善，得人天福報。離一切相唔修一切善，得二乘果位。聲聞緣覺成阿羅漢辟支佛呢個二乘果位，偏空涅槃。佢唔肯修善，但佢可以離相。唯有離一切相，修一切善，先能夠成就佛道所以我哋嘅立願要同呢個智慧相應。呢個願一般我哋講話四弘誓願。眾生無邊誓願度，煩惱無盡誓願斷，法門無量誓願學，佛道無上誓願成。四弘誓願，呢四弘誓願都係依四諦而發嘅。四諦就所謂苦集滅道，分別講嘅係世間因果同埋出世間嘅因果。世間嘅因果係苦集，苦係果我哋係咪覺得好苦生老病死苦唔苦？生個苦我哋唔記得咗啦。佛經裏邊講話，猶如呢個通過夾山地獄一樣出嚟好痛好痛生嘅時候，依家唔記得晒啦。好啦，咁老病死我哋可以有體驗你話我仲未老，我唔知道老苦。咁病咧，病有病嗰時就好辛苦如果大病苦就更嚴重生不如死好似依家得咗腦瘤，你話你苦唔苦？開顱做手術切出嚟，睇下係良性定惡性仲要可能要做化療等等，好苦癌症苦甚至身體上可能冇病，心理憂鬱症應該好多苦所以病係苦咁死嘅苦大家都驚個個都驚死點解驚？因為你知道佢苦最苦就係唔知道死咗之後去邊
呢個最辛最苦嘅時候所以生老病死一定苦。仲有咧，你求不得嘅苦，你要求發財、求升官求呢個家庭美滿求兒女孝順。假如得唔到咧，就有苦啦。但係得唔到嘅多所謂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10個裏邊8、9個都求不得嘅所以想冇苦就只有冇求啦冇求就冇苦，有求就會有苦仲有愛別離，你所愛嘅人、親人愛人，佢離開你啦，苦冤憎會，討厭嘅人、怨恨嘅人，成日都出現喺你面前，不是冤家不聚頭，你話苦唔苦仲有五陰熾盛我哋嘅身心就係五陰，色受想行識色就係物質嘅，我哋嘅身體；受想行識係指我哋嘅心身心都受呢一種業力嘅煎熬所以佢苦所以人生在世都係苦。有啲人話我都冇覺得有苦係因為你已經喺苦水裏邊泡得太耐啦，都麻痹晒啦就好似一個人喺一個好臭嘅廁所裏邊時間耐咗，佢都唔覺得臭一樣咁其實咧，你係喺裏邊受煎熬嘅咁唔明白自己嘅苦，先係最大嘅苦一直就迷惑顛倒落去真係好可憐嘅所以眾生呢種苦，佢嘅因喺邊度？就係煩惱，煩惱業造業積聚起嚟，就形成苦果。所以苦係果，集係因苦集係世間因果，要去觀察要去靜心咁去體驗人生在世就係咁樣嘅苦咁想要出嚟呢個苦咧，就要修道道係佛教裏邊講俾我哋聽嘅戒定慧呢種修行無論你學乜嘢法門，都離不開戒定慧三學我哋依戒定慧嚟修行就係佛教嘅。如果唔係依戒定慧修行咧，就一定唔係佛教就係外道啦。所以第一係要持戒因戒得定，因定開慧開咗智慧啦，煩惱就斷除啦咁有定就可以伏煩惱，但係未有斷伏住，萬一邊一日冇伏住嘅時候，佢會起所以定唔夠勁，要開智慧啦，先斷煩惱。咁未得定、未開智慧咧，持戒可以幫我哋對治煩惱對治佢就好似將個賊捉住咗得定嘅時候就將個賊綁住咗咁開智慧斷煩惱就係好似將個賊殺咗啦
佢永遠都唔會有作用啦。修呢個戒定慧嘅聖道，將來得到正滅。正滅就係寂滅嘅涅槃嘅境界。滅就滅煩惱。所以苦集滅道四諦係包括所有世間出世間嘅因果。我哋要知苦斷集，修道正滅。咁點樣去修？第一就係發四弘誓願。眾生係苦嘅境界，所以要發眾生無邊誓願度。呢個係依苦諦而發心。咁煩惱係集諦。依集諦咧，發起煩惱無盡誓願斷呢個大願。唔單止要斷自己嘅煩惱，仲要幫眾生斷煩惱。自他嘅煩惱都斷晒啦，咁就圓滿成佛啦。咁自己斷咗煩惱，人哋嘅煩惱冇斷呢，其實自己都係有煩惱嘅。菩薩嘅心非常之微細，佢能夠察覺他人嘅煩惱。當睇到他人有煩惱，自己心裏邊都不安。點解？自他不異，自他係一體嘅。就好似你嘅身體裏邊某一個器官有病痛啦，你全身都不安。甚至人哋可能掹咗你一條頭髮，叫做動一髮而動全身，牽一髮而動全身。點解？因為嗰條頭髮同自己都係一體嘅。所以眾生雖然多，但係咧每一個眾生嘅煩惱，自己都會有感受嘅。只不過係我哋平時嘅心太粗啦，感覺唔出嚟，不能夠體恤到人哋嘅嗰種苦難。而菩薩嘅心好細，佢能夠感覺出嚟。所以雖然自己冇煩惱啦，佢見到眾生嘅煩惱、眾生嘅苦難，佢都要發呢個大願，誓斷自他嘅煩惱，度盡一切眾生。咁要自度度他，一定要學法門。度自己咧，一個法門就夠啦。唔可以學多，學多冇益。點解咧？因為自己嘅根性應該學乜嘢法門？你唔可以話樣樣都學，就好似得病，你得嘅呢一種病應該食咩藥？係一定嘅，唔可以話我得咗病之後我咩藥都食。去藥鋪話醫生你同我全部啲藥都執埋俾我啦，我翻去慢慢食啦。咁樣點可能話醫到你個病咧？冇醫死你都算好彩啦。所以咧，自己嘅病用一種藥就可以啦。咁我哋嘅煩惱點樣斷呢？用一個最適合嘅法門就得啦。一門深入，長時分手。咁我哋最適合用咩法門咧？你要有法眼先能夠選擇法門。你首先自己知道自己得咩病，又要知道所有佛嘅呢個開出嘅藥方當中，你要用邊個藥方？呢個好難。
但係咧，佛已經慈悲為我哋末法時期嘅眾生啊，開好藥方啦。啊，喺大集經裏邊啊，佛講俾我哋聽，末法時期億人修行啊，罕一得道，好稀罕得到一個人可以成就嘅啊，億人裏邊都挑唔出一個，唯有念佛求生淨土，可以得到生死。所以一定要靠淨土法門，我哋呢一生先能夠成就。所謂成就就係出三界，成佛道啊，唔係只係得個人天福報啊！咁佛已經為我哋講明啦，末法時期就係淨土得道啦。啊，呢個藥方開好俾我哋啦。啊，佛用大智慧睇到啦，末法時期眾生呢個病就係咁樣嘅，要用呢個藥方。咁我哋就相信，我哋就好好依教奉行，聽佛嘅說話就啱啦。啊，一心一意修淨土法門，啊，所有功德回向求生極樂世界，唔求其他嘅，呢個就叫做修淨土。啊，自心信願，啊，乃至10年必定往生。啊，至誠嘅，啊，相信發願，所有嘅善根福德啊功德都念念回向求生淨土，你乃至10年都能夠往生。呢個係自度啊，對我哋現前末法時期嘅眾生係最好嘅啊法門啦。咁點解四弘誓願又要講啊？要法門無量誓願學呢？既然學一個法門就可以自度啦，咁點解要學無量法門呢？呢個係為咗度眾生嘅需要。啊，眾生嘅根性唔同啊，好似佢犯嘅病唔同，咁你唔可能話只係用一種藥方就醫好晒所有嘅病啊。即使係念佛法門經裏邊啊，稱為叫做阿伽陀藥，就係萬病總持嘅萬能嘅藥。可以醫好晒一切病都得嘅，但係眾生如果唔信呢？唔信咪等於冇用咯。佢唔肯接受呢個藥佢只能接受其他嘅藥，咁就需要我哋慢慢嚟引導。所以要學無量法門呢，就係為咗引導無量嘅眾生，最後都能夠入佛道。呢個係菩薩嘅誓願。我哋都要發呢個誓願，但係要知道我哋現階段呢，主要先要知道所以學就學一個法門。你一個法門都未搞掂，你要學種種無量法門，你最後就麻煩啦。自己嘅病未醫好，就要搏命食好多藥，咁你就麻煩啦。所以先自度，咁度他呢？咁我哋不妨呢，用我哋呢種藥嚟幫助人哋，幫助嗰啲同我個病差唔多嘅人就得啦。我哋嘅能力就係咁樣嘛。我只係識得呢一種藥。咁睇下，你個病同我都差唔多喎，你試下呢種藥，你都啱嘅。因為佛係講俾我哋聽，末法時期大家都係要食呢種藥嘅。
所以基本上嚟講咧，我哋喺末法時期攞呢一種藥去幫人哋咧，都啱嘅。除非佢唔肯接受，咁我就冇符啦。所以我哋只接引呢啲同我有緣嘅人，即係佢相信我嘅人就得啦，唔相信冇用嘅。咁點先能夠使佢相信呢個係我將來嘅事情？我將來通過修行呢個淨土法門，已經能夠斷煩惱啦，開智慧啦。我再嚟學種種法門，咁我就可以接引種種不同類型嘅眾生。呢個人就不得了啦！呢個人就係佛門龍象佢係大師啦。所以法門無量誓願學咧，我哋係留待將來開智慧之後。佛道無上誓願成，就更係將來嘅事啦。但係依家就要發呢個心。雖然唔係話依家發心就依家成佛，唔係咁樣。但係你依家唔發心，將來肯定唔成佛。所以依家要發心。咁就必定有成佛嘅一日。而往生淨土成佛就最快速，一生就成佛啦。不遠嘅將來唔使等好耐所以呢度講話心發則呢個修行急務立願居先，願立則眾生可度心發則佛道堪成立咗呢個成佛度眾生嘅願，咁先能夠度到眾生。連呢個願望都冇啦，你冇可能度到眾生。所以人一定要立志，立願就立志。古人教我哋要立志做聖賢，佛教我哋立志要成佛要立呢個志。咁立呢個志嘅時候，為咗要度眾生，我要努力精進。如果我懈怠，我唔精進，我成佛就慢啦。成佛慢就會拖累眾生所以我依家我早日開悟，我就早一日可以幫助眾生開悟。自己雙眼都係盲嘅人，我點可以為人哋指路呢？所以度眾生呢個願就推動我哋努力精進，唔可以懈怠。懈怠咁就係耽誤人哋使人哋多一日受苦尤其是學佛嘅人，首先要度父母度家人父母都喺度沉淪緊，佢不能夠求生淨土，將來一定搞輪迴我哋睇到呢種情況，心裏邊就要覺得好苦痛如果一啲呢一種感覺都冇仲覺得自己好好冇所謂啦，一日到黑飽食終日無所用心呢種人就不可救啦不孝所以度眾生一睇到父母家人，我周圍嘅人急需我要去度，咁我就要精進努力發咗心啦，佛道
道堪成，堪就係堪可以成就。呢個心就係指菩提心。下邊舊不發廣大心，立堅固願，則誦經陳劫依然還在輪迴。雖有修行總是徒勞辛苦。呢個9就係如果唔發起廣大心，廣大心就係菩提心。菩提心係廣大無邊嘅。呢個心係咩心啊？係我哋嘅真心。我哋眾生就係一向以來認錯咗心，認妄為真，迷失咗真心以為現前一念呢一個妄想嘅心係自己嘅心，認錯咗心。嗰個係妄心係一個生滅嘅心。你而家嘅念頭一念生一念滅，就係生滅心。生滅嘅心就係妄心，真心係不生不滅嘅。我哋迷失咗。呢個失係迷咗之後嘅失，唔係真係失咗。唔係話我打失咗個真心啦，搵唔翻嚟啦，唔係。呢種失就好似咩咁咧？譬如講你身上藏住一粒寶珠，價值連城嘅寶珠，放喺個衫裏邊、衫袋裏邊，你唔知道，你唔記得咗，喺個寶珠原來放喺個自己嘅袋度。然後咧，周圍咁揾寶珠，揾嚟揾去揾唔到，打開衣櫃又揾唔到，翻箱倒櫃都揾唔到，以為就失咗啦。其實呢種失咧冇真失，因為就喺你袋裏邊啊，你係迷失。你本來有就喺你個袋裏邊，但係你迷咗，你唔知道原來你自己就放喺個袋嗰度。以為佢真係失咗。我哋嘅真心就係咁樣。其實咧，你冇失嘅，你係迷咗先覺得好似失咗。點解失咗咧？因為你得唔到真心嘅妙用，就等於失咗一樣。真心係所謂橫遍十方豎窮三際。十方係空間，三際過去、現在、未來係指時間。呢個真心係遍布喺一切時間、空間、一切眾生之中。可以能生起萬法，而本來又清淨。一切眾生都不離開呢個真心，呢個真心先係真正嘅自己。我哋咧依家迷失咗，咁點樣咧先能夠恢復，即係揾翻呢個真心咧？呢度要講話要發廣大心廣大就係眾生無邊我一定要去度一個都唔可以留呢個就叫做廣大。盡虛空遍法界，所有眾生我都要度盡，我都要幫助佢哋成佛。只要有一個眾生唔成佛，我就唔會成佛。我唔可以劈低佢。
自己成佛，廣大心。呢個廣大心就係同真心相應嘅。點解咧？真心就係咁廣大嘅。一切眾生都係我嘅真心之內。所以我發喺呢種心，要度盡我真心本性裏邊所有一切眾生。呢個就係菩提心啦。所以一發起呢個廣大心，就同佛相應。佛就係呢個心。咁我咧，因為發咗先相應，唔發就唔相應。所以我仲未成佛。咁我要念念發呢個心，咁就念念成佛啦。就一念相應，一念佛；念念相應，念念佛啦。就與佛心相應。咁往往係我哋一聽到呢啲大乘菩薩道有善根嘅人聽見，都覺得好振奮。我都要發大心啦，而家就發起嚟啦。但係咧冇幾耐，可能咧一聽完課啦，一出到講堂啦，嗰個心又迷失咗啦。俾我哋嘅煩惱業障覆蓋咗。又起人我是非，貪嗔癡慢，又起咗自私自利。譬如講，返到屋企一睇見不如意嘅事情，就起火啦。忘記咗我要度眾生，包括我嘅太太包括我嘅先生呢個時候就忘記咗啦。所以呢個心就冇咗啦。所以就係唔堅固貴在堅固緣。立堅固緣就係無論喺咩情況下，我都唔可以打失咗呢個心願。即使係喺苦難之中，我都唔退失我嘅菩提心。喺經裏邊講話，假使鐵輪頂上旋，終不退失菩提心。假如即使嗰個火燒紅嘅鐵輪喺我個頭頂上面旋轉，咁當然會好痛燒我個頭我都唔退失我嘅菩提心。呢個係比喻即使係再苦嘅情況下，再不如意嘅情況下，我都要保持呢個誓願，成佛度眾生嘅誓願。對一切嘅眾生，我都要慈悲利濟，去利益佢，濟度佢，唔可以有任何嘅對立，唔可以生起呢啲人我是非呢啲念頭。睇眾生就係一體嘅，愛眾生猶如父母愛赤子，愛自己啱啱出世嘅嬰兒一樣，咁樣去愛。猶如愛自己嘅身體、愛自己嘅眼目一樣去愛佢哋，因為係一體嘅。呢個就係菩提心呢個愛係無條件嘅愛叫做無緣大慈，同體大悲。無緣就無條件，
父母愛兒女，佢有條件因為係我嘅兒女，我先愛嘛。條件就係我係我嘅兒女。如果唔係我兒女，我就唔愛啦。呢個就係唔係菩提心，呢個係小嘅凡夫嘅呢種小嘅心量。佢嘅愛只係愛佢想愛嘅人。咁無條件嘅愛，無論係自己嘅兒女定係其他人嘅兒女，都要愛。自己嘅兒女同埋眾生嘅兒女都要愛。咁請問嗰隻老鼠係咪其他眾生嘅兒女咧？佢都係有父母個老鼠係父母生出嚟噶。咁你話老鼠我就要毒死佢，咁就冇愛心啦。所以一切眾生都要愛，無條件嘅。嗰個人讚我尊敬我我好愛佢。咁換一個人咧鬧我成日詆毀我我愛唔愛咧？都要愛咁樣嘅愛心先係同菩提心相應噶。如果我喺度分別呢個愛嘅，呢個唔愛，甚至嗰個討厭，咁你就冇菩提心啦。所以堅固呢個菩提心唔緊要點解唔堅固？就係我哋有呢啲煩惱習氣，破壞咗我哋嘅菩提心。你破壞自己嘅菩提心，嗰個損失就太大啦。點解成唔到佛啦，甚至往生唔到淨土因為往生淨土要發菩提心，一向專念你個菩提心退失咗啦，咁你就往生冇份啦。所以諗到將來前途搞生死輪迴太可怕啦！一定要堅固菩提心所以如果唔發菩提心，唔立堅固願唔立堅固願就發咗佢就退失咗，就冇堅固願啦。咁樣即使係經歷咗塵劫塵就係微塵，微塵嘅數量無量無邊比如呢個數目太大啦，經歷無量無邊嘅劫數，仍然仲喺度輪迴呢個講過邊個就講我哋自己我哋經歷塵劫微塵數嘅劫都喺度輪迴緊我哋死死生生幾多世數唔清釋迦牟尼佛話俾我哋知佢以前做凡夫嗰陣未成佛之前做凡夫就係做白狗輪迴裏邊做白狗嘅呢個有幾多世咧都數唔清啦。佢話佢啲白狗嘅骨如果堆起嚟比須彌山仲高你就知道佢輪迴咗幾多就做白狗做呢種狗係白色嘅呢一種狗嘅骨頭累積起嚟都超過須彌山啦。咁其他種狗就更多啦咁唔單止做狗，仲做豬咧、牛咧、羊咧、其他畜生咧、餓鬼道咧、地獄道咧，哇，不計其數咯。呢個佛佢已經成咗佛啦，以前嘅我哋仲喺度輪迴所以如果唔真正了脫生死嘅話，咁我哋太悲慘啦
咁想要了脫生死，一定要而家就要發菩提心，唔可以等啊！最驚你就等等聽日先發啦，聽日就話再等聽日啦。明日復明日，明日何其多。我生待明日呢，萬事成蹉跎。萬事蹉跎都唔緊要，最怕就係你生死大事都成蹉跎啦。呢一生就空過啦。所以諗到呢度汗毛都凍篤企一定要覺悟，一定要發心所以如果唔發心，仲有修行總是徒勞辛苦。徒就係白白喺度辛苦我哋有啲同修修行確實係好精進每日無量壽經10部阿彌陀佛佛號10萬好辛苦嘅，覺又唔瞓，飯都唔食嘅如果冇發心，就係徒勞辛苦白辛苦就一場當然念佛讀經係有福報，但係唔發大心，將來呢種福報只係喺三界內享啦所以發大心係最緊要嘅經裏邊講話舉個比喻修行有成就嘅人菩薩初發心就好似魚子咁多魚子好多好多，但係真係生出嚟成為魚嘅咧，其實好少數咁菩薩初發心又係發心嘅人多，成就嘅人少點解咧？就係可能發心就退啦，叫做露水蹈心冇立起堅固緣我哋都睇到亦都有同修好幾年冇咩大進步，甚至仲會退轉。點解咧？佢願力唔夠，太微啦所以外界有誘惑內心有煩惱內外夾攻人就會退轉啦喺呢個世界修行太唔容易啦如果唔精進，就會退轉古人講嘅學如逆水行舟，不進則退。修行亦都係咁樣你唔進步就會退冇得話我就停喺嗰度噶，停唔到逆水行舟，冇得你停所以呢度引用華嚴經話忘失菩提心，修諸善法，是名魔業你睇下華嚴經係佛初成正覺嘅時候所演說嘅大經稱為根本法律因為佛一代示教一生所講嘅一切嘅經都離唔開華嚴嘅呢個大經所以華嚴經叫做根本嘅法律，係經中之王
華嚴經裏邊講啊，如果你忘失菩提心即使你修行所有嘅善法咁你難免都變成咗魔業，入咗魔道點解咧？因為魔王佢就係天王六欲天王即係欲界第6層天嘅天王叫做波旬你要知道做到天王嘅福報有幾大喺人間做帝王嗰個福報都不得了更何況話天王咧，而且係欲界最高一層天嘅天王佢所享受嘅欲樂，我哋人間冇辦法之想象咁佢點解有咁大福報咧？就係前世修行得到嘅果報。佢修行前世大修行人布施、持戒、忍辱禪定精進禪定等等，就唯有冇智慧，冇發菩提心，或者係發咗菩提心忘失咗，所以佢所修嘅善業就變成將來做魔王嘅呢個福報啦。咁魔王因為心量唔大，佢要控制欲界希望欲界嘅眾生都係永遠做佢嘅子民佢唔希望眾生離開三界。見到有眾生想要修行出三界，佢就會障礙所以佛喺菩提樹下修行嘅時候，將要成佛啦，魔王就落嚟障礙咁障礙佛當然大損福報而且將來就有苦果所以三界裏面嘅福其實唔係咩福係未來嘅禍因所謂三世緣嘛，今生嘅修行好落力好辛苦換取來生嘅人天大福報人天嘅大福報享受嗰時候，一定係繼續迷落去，而且佢唔修行啦佢要享樂你睇下依家世間大富大貴嘅人，有幾個係要修行咧？富貴學道難所以在座嘅各位好在冇大富大貴如果你大富大貴嘅時候，你就唔會嚟呢度聽經啦嚟到呢度，你睇下呢個環境又麻麻地上面仲大窿又唔靚仲坐喺個地板咁辛苦，你唔會嚟噶所以好在你係冇大富大貴，所以你先嚟聽經你先想要修行大富大貴嘅人只係享福，福享完啦就墮落啦，其實都好可憐所以點解一定要出三界？就係要防止將來我哋三世緣，今世修行，來世享福，福享完就墮落享福嗰陣一定做好多惡業嘅，殺盜淫妄難免嘅咁做惡業將來一定有惡報三世緣所以忘失咗菩提心，你修行善法就係魔業啦
所以呢種喺佛法裏邊講，佢唔係叫做善人啊，佢係魔業啊。所以唔好認為話，哎呀，你睇下呢個人某人啊，做咁多慈善、咁多善事，呢個係個好事啊。佛講話呢個係魔業。點解咧？忘失咗菩提心就係魔業，更何況話未發咧？未發菩提心啊，更加係魔業啦。啊，因為佢呢一世能夠修咁多好事，啊，將來一定係好報啊！好報嘅時候咧，一定會做更大嘅惡業嘅，因為有大富大貴，一定就會生起傲慢心。啊，生起傲慢心有我執，啊，呢個我執非常之熾盛，啊，即係好堅固，啊，而且好嚴重。順我嘅意思，我就起貪心；逆住我嘅意思，就起瞋恚心。啊，好似古來嘅帝王，啊，一個唔高興就殺自己嘅臣子啊！啊，伴君如伴虎啊！啊，所以佢容易造業啊！啊，所以呢個就叫做魔業啊！所以忘失菩提心尚且係魔業，更何況話未發菩提心啊！咁如果唔發菩提心，或者係忘失菩提心，你就係用生滅嘅妄心啊，用生滅嘅妄心啊，修呢一種善業啊，咁果報就係三界當中啊，所以要念念與菩提心相應啊！從邊度做起咧？要睇一切眾生同自己係一體嘅啊！唔可以生起人我是非嘅念頭啊！睇到眾生有苦，如同自己係受苦；睇到眾生有樂，如同自己得樂一樣啊！從呢度開始啊，再加上能夠明白原來眾生呢個宇宙呢個法界都係我一念心變現出嚟嘅。既然佢當體就係心性啊，所以體性係空嘅啊，而相上係因果相續啊，善因善果，惡因惡報啊，就係咁解啊。所以睇一切眾生，要幫助佢斷惡修善啊，同時又知道眾生當體即空，如夢如幻，不生分別啊！呢個就係同菩提心相應啦。下邊又講到，故知欲學如來乘必先具發菩提願，不可換也。如來乘就係佛乘。法華經裏邊講唯有一乘法無二亦無三，隨佛方便說。佛經有講二乘，講三乘。二乘咧就係聲聞呢個大乘小乘叫做二乘。三乘就係聲聞乘、緣覺乘、菩薩乘其實都係大小乘開出嚟嘅。佛講俾我哋聽，講二乘又好，三乘又好，
都係方便說。所謂方便說係咩意思咧？你唔明啊嘛，你唔明一乘嘅道理啊，所以先同你講二乘、三乘，咁你就容易明。你按照呢個二乘、三乘咁慢慢修到最後咧，要入一乘嘅。咁其實只有一乘法，只不過係咩咧？之前嘅係一乘嘅引呢個前引慢慢引導你入一乘咁解。嗰個二乘、三乘其實就係一乘法。就好似呢個大學嘅教育係最終嘅目標攞博士學位，最高學位。咁你要得到博士學位之前呢，你要先要有小學、有中學、有大學本科、有研究生最後先攞到博士。咁呢個博士嘅課程就係要包括前邊小學、中學、大學、研究生呢啲課程嘅，因為你冇前邊嘅，冇後邊所以喺呢個意義上講，我小學嘅課程都係博士班要學嘅課程啦。包括喺博士班嘅內容當中，只不過咧你嗰時唔知道有博士班。但係為咗攞博士，你必須要從小學學起。學完小學再學中學，都係為咗最終攞博士學位嘅。因此小學、中學、大學到最後博士，通通都可以講話係博士嘅課程。為咗攞博士嘅課程，所以就係叫做無二亦無三。其實冇二乘冇三乘，只有一乘。但係為咗方便說咧，你根本唔懂博士係乜嘢，咁先同你講小學先。小學完成啦，就講中學啦，中學嘅課程啦。中學就好比係圓覺嘅課程。小學就好比係聲聞嘅課程。大學咧係菩薩課程啦。到菩薩先知道原來要成佛嘅。但係你冇前面小學、中學，你上唔到大學喺前邊預科都要學嘅。咁喺《法華經》裏邊有比喻，小乘嘅聲聞緣覺就好似羊車、鹿車，只能夠裝一個人。咁權教嘅菩薩菩薩乘權教嘅係水牛車，大啲裝一兩個、兩三個都得。到最後一乘嘅佛乘咧係大白牛車，裝嘅人最多。咁呢啲咧就係說明佛講法最終目的係為咗我哋成就佛道，就叫做如來乘。呢個乘就係車乘，幫我哋可以渡過即係呢個乘，亦都可以講係交通工具可以幫我哋去行到目的地。咁就要學如來乘嘅人，又要就必先具足咁發起菩薩願。呢個菩薩願就係四弘誓願。但係落實喺自己具體嚟講咧，可以有自己特別嘅願。譬如講觀世音菩薩喺因地發咗12大願。阿彌陀佛因地嘅時候發48大願。
以及普賢菩薩十大願王。呢啲願其實都係四弘誓願嘅具體落實。咁我哋自己咧，當然亦都可以發自己特別嘅願。只要同四弘誓願相應嘅，就叫做菩提大願。無非就係成佛。咁你成佛，你想要點成呢？釋迦牟尼佛過去發願係要喺五濁惡世度眾生。阿彌陀佛發願呢，要建立極樂世界度眾生。願係有啲唔同嘅，但係都係為咗成佛度眾生。咁自己有發咩願都得。咁但係一定要發出嚟。最後目的就係成佛。呢個願係一致嘅，唔係不同嘅。所以咧，菩薩大願發出嚟不可以緩慢，唔可以怠慢，要快啲發，依家就要發。未發嘅要發，發咗嘅要堅固佢。咁點先能夠真正堅固不退呢？最緊要嘅就係聞法不間斷。所以我哋講堂定位就係佛陀教育嘅講堂。大家要喺呢度長年熏習經教。除咗聞法，仲要修行。喺呢度念佛，拜佛、誦經、拜懺，呢啲都屬於修行嘅方式。包括我哋服務社會，服務眾生，做慈善活動，都叫做修行。咁呢啲輔助我哋深入經教。喺經教裏邊不斷咁覺悟，先能夠堅固我哋嘅菩提心。有時候忘記咗，忘記咗眾生一體，我又同佢發脾氣，又同佢對立，忘記咗菩提心啊！一聽經話，眾生同我一體唔可以忘失菩提心。一有人提醒自己就正念提翻起嚟啦。漸漸有力量啦，就可以堅固不退。呢個力量就係用我哋嘅正念去降伏妄念，用智慧去降服凡情。我哋凡夫嘅情都係情緒用事啊嘛。對方睇佢唔順眼就嬲啦，就發火呢個就係情緒凡情作用。凡情已經係習慣咗啦，依家要刻意對治佢，要用咩？用正念，用佛法，用正思維。想到我同佢一體，我點解要對立呢？我要往生淨土嘅人，點解要對佢對立呢？我要發菩提心，點可以忘失呢個菩提心？正思維、正念一起嚟啦，呢個煩惱就可以壓住佢。再加上般若智慧，觀察呢個眾生，呢啲都係夢境，點解要同呢啲虛妄嘅夢境過唔去呢？呢咪太愚痴啦！好似一個人發夢，夢到你同人哋打交，打到醒咗之後仲想同佢打，你話係咪好蠢咧？好傻咧？醒咗之後就唔需要打啦，知道嗰個夢境對方都係空嘅，
所以一下覺悟就知道冇必要對立啦，亦都冇需要貪愛啦。好似一個酒鬼發夢夢到佢太太同佢攞一壺好靚嘅酒佢話呢個酒要溫熱一下先可以飲啊，嗌佢太太去溫熱。結果咧等咗好耐，個太太都唔翻嚟，佢嬲一下就醒過嚟，佢就好後悔，早知頭先唔好叫我太太去攞個酒去溫熱啦。呢個就係愚痴對境界有貪心係愚痴，有瞋恚有對立又係愚痴，都係唔知道呢個係夢境。聽下經明白啦，有人一提醒啦，哎呀，真係要放下，貪嗔痴慢都係太愚痴，煩情煩惱放下咁樣慢慢正念嘅力量強啦，你嘅願力就堅固。好今日咧，我哋只係學習咗呢個序分裏邊嘅第一科總標心願為修行之先用呢一段文我哋依家咁嘅進度咧，可能聽日都講唔完嘅，一定講唔完只要唔緊要，反正我哋大把時間我哋講完為止有機會翻嚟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好，今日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